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A 馬仔呢個 channel 啊，我係大 A 啊。今集嘅影片呢，就會嚟到呢一個牛站啊。咁其實牛站呢，都有好多唔同嘅分店啊，包括尖沙咀、銅鑼灣、旺角，甚至我哋依家嚟到嘅觀塘店啊。咁啊，就係位於呢一個亞太中心嘅6樓。咁啊，其實觀塘站 A2 出口出呢，其實就好快到噶啦。咁呢家呢，就嚟睇一睇大致上有啲咩嘢食先。咁等陣間呢，就會詳細咁啊，仲逐個咁樣介紹翻俾大家。咁啊，今集嘅影片呢，就係自購非廣告，完全冇任何收到呢個餐廳嘅邀請嘅，全部都係銀荷包出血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以168即係最抵嗰個餐就係1號餐嗰個呢，係差唔多應該係最抵食嘅。咁就今集嘅影片就會試一個最抵嘅先。如果今集嘅反應相對較好嘅話呢，咁就會陸陸續續呢會拍多啲關於呢啲類型嘅影片。咁啊，言歸正傳啦，依家就睇一睇大致上有啲咩食啦。咁啊，嘢食方面嘅種類呢，就話都尚算正常㗎，包括係飲品啊、炸物就基本上呢就得一種嘅啫。今日嚟講嘅話。咁啊，調味方面呢，就有豉油啊、花生醬啊等等啦。咁呢度就唔逐一介紹啦。咁之後再者嘅話呢，就係一啲炸饅頭、炸午餐肉、油炸鬼。顯緊呢個呢，就係叫海皇根啊。咁啊，睇落去呢，好似就都幾吸引嘅。中間呢個就係台南嘅滷肉醋啊。再之後就呢個韭菜豬紅啊，係啦。咁啊，3種嘢，咁然之後呢，仲有啲清湯飲品等等啦，仲有啲小龍蝦，咁啊，仲有個炸物俾人清咗嘅，咁啊之後呢，亦都有補給到嘅，咁啊仲有不同嘅配料啦，咁呢度呢，大家可以慢慢睇，如果覺得條片較得幾快嘅話呢，咁大家可以 pause 咗條片啊，咁啊〜睇一睇去嘅，咁啊大致上面嘅環境呢，觀塘分店呢，可以話係全部分店裏面呢最大間嘅一間分店嚟嘅，咁所以 that's why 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觀塘店啦。咁我哋個湯底呢，其實就可以自己揀嘅，咁有鴛鴦湯底啦，鴛鴦湯底呢就要加錢嘅，咁但係呢個就唔需要加。咁呢有時呢，呢個炸雞呢，就我覺得比較辣嘅有時，咁但係有時呢，佢又唔辣嘅喎，係啦，咁啊可能就係睇下你可唔可以沾到呢個辣粉嘅問題啊。嗱，去到正喐啦美國牛嘅肩胛骨啊，咁我哋呢個1號餐呢，其實全餐裡面呢，就包括美國嘅牛肩胛骨啦，巴西嘅呢一個牛脷，即係牛嘅脷啦。咁啊，然之後美國嘅豬梅肉片啊，仲有呢一個牛筋啊，咁即係4樣嘢。咁大家呢，如果呢想再食好少少，可以再叫呢一個2號餐，美國嘅呢一個特級肩胛肉眼啊，包括呢個美國特級肩胛肉眼片啦，脆丸魚嘅片呢，澳洲羊肉片仲有呢一個叫做一啲蝦滑。牛筋啊，咁牛筋呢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咁啊相對就白雪雪啲嘅，咁啊右手邊呢，右下角呢個就係牛舌，咁一塊其實好細塊嘅啫，咁呢啲呢，就係無限任食嘅。嗱，咁我依家呢，就噏俾各位聽眾有啲乜嘢食咯喎，咁啊首先第一呢，就有呢個鵪鶉蛋啦，咁啊一啲豬肉丸啊，就花枝丸。一啲素嘅毛肚，咁啊，仲有啲叫做鱈魚嘅豆腐，咁啊，大致上就係咁多啦。再之後呢，就係一啲燉餃啦，咁啊，燕餃、海膽丸、牛筋丸、鱈魚豆腐、鮮蝦丸等等，總之就係好多種丸啦。簡單啲嚟講，再之後啦，就係有呢一個珍寶蟹棒啊，白蘿蔔、粟米、布包豆腐、
水魷魚、牛柏葉等等。咁啊，仲有噶豆腐啊、雞蛋啊都有啦，應有盡有啊。冬瓜、黑木耳、山藥、粉皮啊，咁呢啲呢，我就唔詳細講啦。咁啊，至於菜方面呢，咁啊有呢一個羽衣甘藍啊、韓式年糕、花生苗啊、番茄、海鮮菇、芥蘭苗等等啊。咁呢度我真係唔逐一介紹，咁大家呢，聽完之後，之後覺得有唔同種類嘅食物，咁大家可以親身去試。不過重新講多次啊，呢條片係自費㗎，係啦，即係銀包要自己俾錢啊，係啦，咁就冇收到呢一個 sponsor 或者係收到呢個餐廳嘅邀請去食嘅，咁所以呢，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呢，咁就都係如實咁樣去講㗎啦。咁甜品方面啦，正如大家喺圖嗰度都見到啦，都有唔同種類嘅。其實同極上大型喜極上大喜屋啲甜品其實類別都差不多嘅。咁至於你話好唔好食呢，我覺得都可接受嘅。好嘅地方啦，有紙巾啦，起碼先係啦。不過如果再更加好啲，最好呢就有張濕紙巾彈一彈，咁會好啲啦。啲牛肉都基本上呢食得七七八八㗎啦，可以話係滿載而歸啊！埋單時間啦，三人同行，本身就應該係554蚊嘅，但係呢，如果你再乘翻9折嘅話呢，佢有個 Apps 嘅，咁就會有啲優惠啦，咁呢就會係每人成為你168蚊，本身係要加一服務費嘅，再睇下甜品啦，呢個就係頭先嗰個甜品櫃嗰度攞翻出嚟嘅。咁甜品方面呢，我覺得呢就不過不失，可嘗試嘅。總括而言我覺得牛雜呢一個呢都真係尚算幾抵食嘅。如果以1號餐168蚊嚟講，當然你可以再去叫一啲其他唔同嘅餐咁就會相對貴少少。咁但係呢，我覺得都真係幾抵嘅。大家可以試一試啦。大家如果食飽嘅話呢，想行一行嘅話，可以到呢個附近嘅茶果嶺公園嗰度行一行啦。一家大細去嘅話呢，相對嗰度環境呢都尚算幾大嘅，咁大家可以去嗰度睇一睇啦。中意今集嘅影片呢，記得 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AA 孖仔呢個 channel。咁當我有新片嘅時候，大家呢記得一定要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就可以收到通知啦。希望陸陸續續我會出更多嘅影片啦。其實基本上呢，我都好耐呢已經冇剪過片啦。所以呢，剪片嘅質素當然有下降啦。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一下。繼續拍更多嘅影片俾大家睇。今集嘅影片時間差唔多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